子好友。好啊！今日咧請上嚟嘅嘉賓咧，劉墉就交俾你介紹。係啦，呢個咧就係我有合作過嘅化妝師啦，叫 Jessica。咁啊，本身咧我就覺得啊，佢之前咧就有個概念咧，我覺得幾正嘅，就係佢揾我做一本化妝書。係。咁化妝書好普通啦，係咪先？都唔係喎，香港冇。即係嗰啲咩多化妝書韓系化妝書啊、日系化妝書啊，其實有好多嘅，全部都係影靚女啊。咁咧，即係外國就有，但係如果香港以純即係附設就有。即係附設有雜誌有，咁但係你話純一本做化妝書就好似咁，但係化妝書有好多種噶嘛，有啲係教下自己啊，或者新娘啊咁樣。咁佢咧就話：你睇咗我啲 model 先啦，我一睇，咦，真係個個都重口味喎。跟住我即係點啊？跟住咧，我喺度諗我重口味，你講緊重口味咩意思先？重口味咧就係咧嗰啲女仔本身咧，香港嘅女仔即係可能係大細眼啊、高低肌、顴骨啊，乜嘢都有啦。總之佢就揾晒呢啲咧疑似嘢都有，係啦，大細眼、高低顴骨，乜嘢都有。最重要係你噏唔出嗰啲先有，係噏得出嘅。總之咧，成日都講啦，話香港嘅女仔好似俾人一錘打扁咗咁嘅樣啦，咁樣。咁佢就揾咗一系列嘅女仔，跟住我喺度諗，咦，化妝師玩呢啲都幾重口味喎，咁樣。咁原來咧就係原來香港嘅女仔佢本身有一種特性。就係可能喺面部上邊啊，或者化妝上邊啊，扭曲係咪？女仔特性咧，大部分面容扭曲，即係你形容為所有香港女仔基本上平時個樣就等於笠住絲襪拉起咗個樣。係嗱，全部都係咁上下啦。嗱，因為點解咧？我自己嘅工作咧，我成日都要面對一啲咧冇化妝嘅女仔嘅。咁的確咧，即係所以見親都係 model 或者歌手。咁所以咪就係阿火，如果佢同一啲做演藝界嘅女仔可以內心交流演戲嘅話，我哋同 model 係冇交流嘅，係因為我哋見到佢個樣未化妝已經唔想交流啦。係啦，不過唔係，如果你咁講咧，我都明白嘅，因為如果咁講話，即係嗰本化妝書就唔係俾 model 個樣話俾人點化妝，就係俾真實嘅女仔究竟應該點化妝。直頭係話俾香港嘅女仔聽，你依家有呢個缺陷唔緊要，我教你點樣化翻靚。即係因為平時嗰啲可能啲女仔睇雜誌教你化妝嗰啲，嗰個女仔 before 嗰陣時都已經靚女嚟㗎啦。係啊 ，after 咁啊仲靚咗。一個疑團咧就係話啊，嗰個人係咪整咗容咧？其實咧好多時咧，嗰個人化妝化得好嘅話，真係整咗容咁樣。即係等於咁即係話 Jessica 做緊嗰啲嘢就係而家我哋睇網嗰啲咯。係，即係平時嗰個樣嘟住個嘴嗰時，呢個阿時係邊個啊？跟住然之後好快，我話俾你聽啊，4分鐘之後個樣就係打救萬民啊！但係同樣啊，亦都係欺騙男人嘅一個工具書。我驚我自己死咗之後有歐尼根嘅啊！即係而家呢本雜誌就唔係呢本書，我哋就嚟緊會出嘅，係啊。咁依家佢已經咧就撰文寫咗好多段，即係唔同嘅嘢啦。咁亦都揾咗好多唔同嘅女仔啦。咁我哋嚟緊都會，真係我都好擔心啊！我自己影嘅。希望 Jessica 唔會揾到你做 model 啦。唔係阿 Jessica，好啊，咁啊，其實男仔就會真係真相啲嘅喎，即係男仔好難搞好多嘢嚟化妝嚟變化嘅。泰國嘅話就有機會多啲，因為泰國即係或者王祖藍都可以用。如果唔係我係普通男仔真係好難。我呢啲身形好難搞啊！真係。喂，Jessica，咁即係呢本書真係教你即係點樣可以幫到香港嘅女仔，將自己嘅缺點收埋。係啊係啊，即係譬如黑眼圈啊、啲暗瘡印啊、或者大細面啊，或者大細眼啊嗰啲咁樣。香港嘅女仔有冇即係一種特別嘅特性咧？即係等佢好似歌姬啊長嘴，或者拜哥啊扁鼻咁樣。扁鼻咯，係啦，即係有啲乜嘢係好好嘅女仔。其實咧，大家都會有大家嗰個潛在嘅優點靚嘅，咁咧但係香港女仔咧就可能好跟風啊，即係有時就會見到日本點樣化咁樣，佢就化得好行，咁即係唔識得揾個配合自己嘅中間點。不過呢個係香港人即係大部分嗰個快速啊嘛，同埋懶，係懶啊，快懶。咁總之如果就算冇話講化妝啦，即係講話我要去整容，個個就間尺鼻，即係你用少少時間諗冇間尺係即係要襯自己咯，唔係人哋。因為我自己見到最多嘅咧就係香港嘅女仔自己化妝，佢哋嗰堂眼睫毛咧，俗稱嘅窗簾啦，係黐得好核突嘅，即係交叉嚟講不就知啦，啲膠水又飛晒出嚟啊，跟住上邊畫嗰個叫眼蓋膏啊 eye shadow 嗰啲咧，佢哋直頭可以攞兩支 marker。一畫就畫咗上去啦，咁呢啲我覺得係硬到不知得了嘅。不過呢個你講得好啱嘅，我成日都想同啲女仔講又，喂，你黐嗰塊窗簾布啊，你黐完之後你覺得好靚，其實我喺坐喺你側跟望住嘅時候，哇，有陣時啲喺側跟嘅尾翹起咗啊，眼頭嗰度彈起咗啲。係啊，最低能係咩咧？黐咗雙眼皮膠紙，佢自己擘大眼望嘅時候，佢見唔到雙眼皮膠紙噶嘛，但佢同我講嘅，佢會眨眼噶嘛，跟住我不停就見到你有兩條膠紙喺個眼皮上面，你做咩啫？我以前最難受嗰個係咩咧？我係見到一個男人嘅黐咗雙眼皮膠紙啊！
係啊，即係我望住你，即係等於嗰種感覺。你冇同阿迪偉講翻咁樣見到我冇？嗰種感覺咧，就等於我同你傾緊偈，我發現你牙罅有菜，即係我。人人都會分心㗎嘛，我好難控制，但係我又唔提得你，即係或者望住你個粒麥咯，係啊，一係你鼻哥窿有嚿污穢喺度嗰啲啊，我又唔好意思提你喎，即係嗰種感覺好難受㗎。係咁，所以就要自己多角度咁樣望，即係譬如可能日本啊、韓國嗰啲咧，佢真係會好用心去諗啊，究竟邊一個適合自己咧，同埋揾多幾塊鏡望下點樣個角度望都係靚咁。不過香港嘅女仔，我諗即係因為南方人啦，我哋始終都係南方人嘅基本個特質都係應該係個鼻扁啲，啊個鼻圓啲咁樣，咁或者即係啊都會雙眼皮㗎啦嚇，咁啊發眼細算唔算咧？其實寬面闊啲，其實真係戴過嗰啲大眼仔咧，就已經可以大好多㗎啦眼。咁但係有時如果你真係眼細到冇眼白㗎，你變咗，即係可能你眼皮好重啊嗰啲咧，咁啊真係要搞搞。因為其實咧啱過去呢10年咧有一種妝咧，其實好呃男人，就係頭先我講啦，黐眼睫毛啦，跟住畫到好黑啦，上眼線同下眼線畫得好黑啦，佢嗰啲咧叫假大眼啊，即係其實熊貓咁樣咧，個圈畫開啲啊，咁樣就扮大眼。但係當佢一抹走咗嗰條上眼線同下眼線咧，佢係蠟筆小新嚟。係，喂咁唔係喎，咁呢個都唔係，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化妝裏邊最開心嘅地方，係咪先？其實係一個掩眼法嚟嘅啫，係一定要有嘅，唔係，但係因為男女都有嘅，望得多就知道，我望得多就知道咧邊啲係真大眼同假大眼啦。以前分唔到嘅。唔係，但係我覺得就化妝嗰個都係呢個開心嘅地方嚟嘅，即係當然啦，你可以掩飾到自己嘅即係缺點啊嘛。咁我諗你本書最希望都係可以做得到，因為個問題就係如果你見到出邊嗰啲化妝嘅技巧或者化妝嘅方法係比本身個鼻已經高同埋直嘅，咁你佢講唔到啲咩俾你㗎。但係你個鼻本身扁啦，咁你唔通真係阿梅咁樣即係整兩條黑線咩？唔係，咁但係又真係㗎喎。咁但係你識整咧，咁點解唔係黑線真係做到咧？唔係，因為我本身個鼻咧又唔係好高嘅。嗰陣時我你夾翻嚟㗎嘛？呢個係我化妝師佢就用2個方法幫我做，跟住之後教我啦。我話下次你又化妝做呢個方法就得㗎啦咁樣。咁因為我係 tailor made 啊嘛，佢我化妝師佢教咗我之後，我發覺真係爭好遠喎。咁有咩方法？一陣我講俾大家聽。哇！意大利 Alfa Romeo 同 Fiat 又有新搞作啦！聽日響土瓜灣試車中心送上禮遇，換上新抽裝嘅 Fiat 500，以震撼價18萬9起推出5部，而 Alfa 車系亦以19萬9起推出，仲有最型嘅5門揭背 Giulietta， 優惠更高達9萬，得極少量咋，只係聽日記得嚟土瓜灣試駕或灣仔陳列室，即刻打29609288落翻部啦！強迫症係每人都會有少少，係有嘅喎。我咧就唔中意架車咧係冇油嘅。柯夫啊，柯夫嘅。柯夫點樣柯夫？你每日入啊？因為我咧就好衰唔衰。你好勁喎！你講完呢個之後，我覺得好勁。經過油站就入一夜啊？幾耐啊？你對上次得翻半油？冇啊，好耐冇。即係你唔知你嘅車嗰個油燈有冇燒到添啊？冇着過。未試過嘅。未試過咁樣嘅，我荷包嗰啲銀紙咧要跟銀行嘅，唔係嘛？係咪呢樣係咪 ？Do know？星期1至5下晝2至4，少爺尖當勞鄭裕玲，口水多過浪花，天天2點當放假。公子好友。頭先講到化妝啦，嗰陣時我化妝師特登即係佢 tailor made 俾我嗱，你自己化妝咧，咁你點樣咧？咁我係咪打翻黑個鼻影落去？係打少少都要嘅，即係但係唔好打黑色，即係譬如深1度啦，深2度啦，咁你就喺鼻呢兩邊咧就會多啲啦。佢話但係最緊要唔係呢個，我最緊要邊個？最緊要咧打翻高光位，咁喺鼻呢度咧俾翻淺色少少，鼻梁直鼻梁高光位，同埋鼻頭嗰度咧鼻尖再打翻光少少。我真係喎，我咁你都係只不過即係以前我哋細個畫水晶球咁樣，係要畫嗰個高光位2個圓圈出嚟啦。係因為阿火畫畫啊嘛，我又中意畫畫啊嘛。哦，原來咁樣，唔係用黑深色，係深1度，係起高光，係啊，起高光，一起高光成件事，哇，真係唔同晒喎，我鼻高好多喎。其實就係嗰個 concept，就係如果黑掹掹望一個人係望唔到噶嘛，係有光嘅時候，你諗下個光射落嚟你塊面度，咁你邊啲地方係暗嘅？
邊啲地方係光嘅，你突出嗰啲地方，咁咪就係做咯，就做到。但係以前我哋個路即係教父打燈，係啊，又或者即係喺面上畫畫，係啊。但係我哋唔識嘅時候咧，我成日以為你要鼻影咪打黑色咯，就冇就唔記得有高光呢樣嘢。兩樣一配合咧，嗰個 contrast 咧就可以令嗰樣嘢拉得好長。但係咁我就知道啦。好奇怪，你化妝呢啲嘢已經唔係話即係依家先有噶嘛？咁但係我成日睇翻亞視嗰個咧1988年嗰個未來偶像爭霸戰咧，你發覺咧佢冇高光位喎。佢講嘅會係佢講未來偶像爭霸戰做例子。唔係啊，因為嗰時我睇翻佢哋嗰啲化妝咧，佢左右呢兩面佢真係化黑色，係化到咧呢度有兩條界咧畫翻個鼻。以前梅艷芳年嗰個年代係咁樣噶嘛，因為你已經整到咁黑啦，就唔需要特登整白咯，因為個 contrast 已經好大啦，好高啦，係啊。但係其實咁樣就會好覺嘅，係啦。而家就本身就係即係深嘅深一度，淺嘅淺一度，咁個 contrast 就已經兩度。因為而家嘅潮流係要自然啊嘛，以前嗰個潮流就係哇嗰樣。我要話俾你聽，我化咗妝。係啦咁樣咯。唔係喎，收尾我直頭唔止嘅喎，我收尾我又用另一個方法喎，即係對於啲即係makeup artist 嚟講，你可能覺得你咁好笑嘅，所以我係咩咧？我係去曬太陽咧，我太陽油咧專搽高光位咯。係啊，你睇下真㗎，而家你望我側邊兩邊黑啲㗎，你望我呢兩邊係黑啲㗎。OK 喎，係啊，跟住曬，咦係喎，真係喎，我而家曬太陽，咦兩邊黑。即係黑啲嘅喎，你快啲教我，下次去曬太陽嗰時，我肚度撳6下啦，彈6下，咁又起咗啲高光位出嚟。係啊，得㗎。咦，咁樣女仔都有用喎，即係喺某啲地方又係遮住先啦，視線千祈唔好搽，視線兩邊。係啊，我哋有做掃描姿㗎嘛，陰影隔離起高光啊嘛，陰影隔離一定，所以個視線側邊係先起條高光先，你先有視線㗎。我係喎。係啊，畫畫就知㗎啦。我哋試下咁樣搽，1個月之後翻去真個天氣仲熱，鬼佬壓睇晒嗰個人。你要犧牲其他地方會黑咗咯。我係男人冇所謂啊嘛，所以我用呢個方法，我到而家都係㗎，我淨係搽 T 字位㗎咋，太陽又淨搽 T 字位。咁你搽埋顴骨，啱顴骨嗰2行好重要。顴骨又唔同啊，唔係話兩點等佢曬咗出嚟 pat，我突然間曬完之後，鬼佬咁樣。人曬太陽，你曬太陽。鬼佬！我男人仲有一樣嘢，我發現唔係我發現先，我自己私人化妝師佩啊，佢教我㗎，我覺得真係幾好㗎，因為我哋唔會搽胭脂㗎嘛，男人，咁我哋亦都係用深少少嘅即係shading 咁樣，係啊 shading 咁樣，反而搽落嗰個顴骨度，咁睇落去好似有顏色啲，又唔同啲㗎。係呢套好 model 嗰啲咁樣粒粒地咁樣嗰啲啊，係啊，所以我都係啊，我自己化妝都學咗啲嘢㗎。嗱，唔係呢啲，你唔使啦，你唔化妝都咁靚仔啦。係多謝你，我知嘅。咁但係呢個最重要，因為我有私人化妝師嘛，我私人化妝師好貴㗎，係啊，好專業㗎嘛，因為佢咁所以呢個唔同，但係普通人就冇啊嘛，即係如果你即係等於你去化妝櫃位。嗰個人話：你用我呢隻化妝護膚品啦，你間人都用啊，黐線嘅，你間唔用都靚㗎啦。咁所以話你頭先所講話要一本重口味嘅化妝書係好重要啫，因為我喺 artist 裏邊我見唔到自己嘅缺點，一定要重口味嘅model 我先見到，哇呢個哨牙婆咪我，所以佢就係之前俾咗啲書我睇咧，就我喺度睇。好靚啊！啲 model，即係你見到啲 model 咧，其實佢係咩妝啊咩頭嘅，你都係覺得係啊！你直頭去揾有冇啟示啊？冇啟示。但係如果你揾翻啲好真實，即係平時可以見到，本來細眼嘅化人出嚟真係變大眼喎，即係頭先你嗰啲本來唔立體變立體喎。但係我好擔心咧，即係嗰啲女仔去書局買嘅時候咧，會唔敢買啊？唔係，我覺得肯定覺得，我唔係佢，係佢哋。其實每個女仔睇呢本書，佢都唔係化妝書，佢係睇緊。如何行騙不被拉？點會唔買啫？你最高行騙術係啊，最高行騙術。下面 cool 保證拉你唔到。係啊，唔係因為叫爹哋媽咪幫，即係好似細個咧尷尬嗰啲咧，咁叫爹哋媽咪幫佢去買啊咁樣。不過唔係咁樣，我各位女士你要靚，首先要誠實。你唔誠實，知道自己嘅缺點，你點可以？好難嘅呢個。不過其實如果講咗，我覺得 Jessica 係嗰啲。唔係，我覺得啲女仔會暗啞底買，唔俾人知嘅啫，即係暗啞底買啊。好似男人買鹹書咁。係我哋啲男人公敵嚟啊！男人公，大家男仔試過啦，即係佢去飲嘢或者去邊度識咗個女仔翻嚟，哇咁鬼靚，跟住你終於翻到屋企學你話齋拳腳交鋒或者親密啲之後，個女仔就覺得我已經攻佔咗啦嘛，攻佔咗就一搣走塊窗簾布，一抹咗啲嘢，哇！好驚！大家咁話啦，即係我。我中意聽女仔咁講，
即係即刻反抗啊！即刻即係我識你嗰啦陣時，你個温柔啦，又好食煙咁樣，哇！原來唔係好食煙咧，唔係好食煙啊，唔係好食煙，因為你人面前唔食會匿埋食，跟住耐咗咪又係喺我面前咁樣。不過唔係，不過我覺得 Jessica 呢啲嘢係咯。嗱 Jessica 因為好多 makeup artist 咧就化慣 artist 嘅，咁所以就容易啲。係會唔會係因為你嗰個背景你做過好多？我咩都有化過，artist 又有啦，artist 又有啦。之前你有睇，如果睇剩女啦，咁嗰幾個幫佢變樣啊咁樣，咁都會做到。其實我中意係化呢啲嘅。係咪因為都有經驗好多，即係成日都化啲岩巉嘅？唔係，唔係即係唔係話剩女岩巉，冇曬呢啲，唔係剩女岩巉，冇岩巉，棘手啦，形容得好啲好冇？佢中意變魔術，佢哋隱藏咗佢哋嘅好處，咁我幫你發揮翻出嚟。咁咪新娘妝嗰啲先最撈搞咧？哇！新娘妝嗰啲嗱，就睇下你係擺酒嗰日啦，定係 pre-wedding，即係影婚紗相。影相嗰日就係嗱，不嬲都有個濕㗎嘛，係啦。有一個笑話就係成日聽人講，因為咧做新娘化妝嘅人咧，可能就係Jessica 我跟你學幾堂啦，跟住自己大膽啦，咁啊走出去化妝㗎啦。咁其實咧，我話俾你聽咧，就真係即係惹來公憤嘅，因為好可能咧嗰個妝咧就係一生人裏邊咧最核突嗰個妝嚟嘅。不過唔係喎 ，pre-wedding 嗰啲咧，我真係次次去親飲咧，都認唔翻個新娘㗎喎。係啦，嗰啲有 P，即係有 Photoshop 㗎喎。係啊，哇，執到好緊要。基本上唔使化妝。係啊，但係嗰啲係咪即係最難搞㗎咧？即係最嗰啲係最悶咯，對於我嚟講，即係對於一個 makeup artist 嚟講係最悶咯，即係就係最基本嘢咯。即係我自己就中意做啲 fashion 啦，或者真係有啲醜樣啲變靚啊咁嗰啲。咁可以發揮到自己啊嘛。係啦 creative 啲。咁但係有啲新娘子都係真係唔靚㗎嘛。係咁有嘅，咁嗰啲都容易搞嘅，其實，因為佢自己知道自己唔靚咧，咁佢冇乜點化開妝嗰啲咧，其實你幫佢搞少少，佢都會靚好多。即係有冇唔知自己唔靚？但係佢自己冇才華。你知唔知我影幾多相啊？有啲人啊影完之後啊，點解我唔係林峰嘅？佢覺得我揾升級攝影師影完，咁我係咪應該係林峰啊？我都仲係自己，我仲係呢個樣。佢要升級整容師。咁你幫佢一齊呃下佢咯，你讚下佢，佢都會覺得自己靚咗嘅。唞一唞先，之後翻嚟再講啊。公子好友。好啦，咁啊頭先講到好多呢啲關於化妝啊，咪後我哋講咗好多，我哋又唔講得嘅，咁所以我開咪我接唔翻，究竟因為咪後嗰啲又係真相，開咪又講唔到嘅，醜女整容好敏感嘅，整容大變身啦。其實真係醜女大變身可唔可能嘅咧，阿 Jessica？嗱，真係睇下佢醜喺邊一度。如果佢醜得太立體咧，就真係爭啲。你立體嘅意思即係同我睇望落去都知道你樣衰係咪啊？背脊啊，立體到後邊都睇到啊！即係我理解就係佢意思係就真係唔係化妝可以幫到，譬如哨牙嗰啲咧。哇！你個樣真係好立體。哇！你好全方位啊你，醜得好立體。我哋要記住話立體。我終於揾到一個俾你嗰陣時我俾人形容外眼立體，你樣就立體。哨牙係難。係啦，哨牙咁佢就唔係靠化妝可以啦，可能佢就要箍牙。因為我本身我係假，我以前都有哨牙嘅。你唔好成日講自己有幾唔好咧。唔係我箍咗，唔係我話俾你聽，我箍咗。佢轉頭係讚翻自己嘅。即係我話俾你聽，嗰個影響係真係好大。所以我對於佢嚟講，我成日都話箍牙本身就已經係應該係一個整形啦，已經係整形嘅嘢。咁所以我整咗形之後，我發覺真係好睇，即係順眼咗啲。因為哨牙嗰時候個感覺真係爭啲，即係成日係脹咗出嚟。係啊，脹到嘴成日都好似古氣泡腮咁。係好似馬騮仔咁。係啦，我淨星啦，你睇翻 O 台就知啦。即係我箍牙前，你望翻 O 台就知啦，一樣樣嘅，箍牙夠啊你！我淨係望住阿 O 台，我要整咩先？箍牙先啦，係箍。所以男仔都咁樣，女仔就會更加。嗰啲就叫做立體。係啦，即係佢好突出嚟。有啲女仔又唔好奇怪喎，有啲女仔咧嘅假哨牙咧又可愛嘅喎，即係譬如周海媚咁樣啦，我又覺得周海媚係靚。嗰啲係爆牙係咪啊？唔係，周海媚假哨牙。O K，千金難買假。咁係假啊嘛！我講嗰啲係真哨牙。爆牙有啲女仔都唔中意㗎，譬如話我講一個爆牙嘅係可愛嘅。即係譬如話，好似就係梁詠琪咪爆牙咯。以前梁詠琪爆牙嘅，你睇翻佢百變星君啊，我之前嗰陣時候佢睇翻，佢好似好大隻爆牙嘅，咁佢就箍咗嘅。咁而家你見到冇嗰隻爆牙。其實呢啲都有興㗎。之前有個 model 咧，個牙罅好
梳嘅門牙，咁又興喎，啲人就特登走去整喎。黑人啊嘛，黑人好興白人嚟嘅嗰個 model 係，因為咧黑人咧就好興咧，因為點解咧？黑人咧佢個身體構造好奇怪嘅，佢門牙同門牙中間咧上面有條筋嘅，其實咧你黐住嘴唇嗰條筋啊，你自己都有嘅，但係咧因為黑人咧佢條筋好粗，就令到嗰隻門牙分開嘅。咁咧係黑人會有嘅，有一段時間就係你興啦，你頭先講興啦，嗰陣時候咧跟住好多人就做手術，特登擘開佢。係啊，有係啊，頭先 Jessica 講就係因為黑人係特別有，真係識得多嘢。興 hip hop 係啊，我係做字典啊嘛，佢叫冇辦法。hip hop 嗰陣時候興 hip hop 嗰陣時候，啲人就扮 hip hop 就會分開咯，所以都係興潮流。所以係啊，所以即係靚唔靚呢啲都係興。咁但係單眼皮而家都興啦。哇，唔係喎，臥蠶我先覺得得意。係又係得意，又係呢樣嘢。但係呢啲人唔識分嗰個眼袋啊，定係其實係笑嘅時候咧有少少又分唔到好多嘅。尤其我成日執相嗰陣時咧，啲人咧一執咗頭先你話唔係眼袋嗰隻咧，就變成浮屍㗎啦。一平咗就浮屍。眼袋係要執嘅，但係有時人哋誤以為嗰個係眼袋。嗰個唔係咯，嗰個係臥蠶咯，佢哋。係啊，如果醫學上面有個名嘅叫下眼肌。喂，全部有呢嚿嘢，全部有呢嚿嘢先至靚。咩識啲？即係阿嬌啊、Bobo 啊，佢全部都有呢個。唔係啊，所以韓國佢哋而家唔係咁樣咯，係做手術整翻嗰個下眼肌但係啲人以為係眼袋嘅，你知唔知王力宏如果抹走咗呢嚿嘢係浮屍一條嚟嘅？唔係，因為點解咧？你做咩會抹啊？因為我嗰陣時咧，我好耐之前我做雜誌嗰陣時影過一輯相，即係王力宏嘅。但係咁個編輯要你執，個編輯咧就話唔得，呢個係眼袋嚟嘅。哇，唔係係咁樣，佢隻眼先好得，呢個一定係眼袋嚟。佢死要你執，咁佢就抿咗佢。哦，抿咗之後咧，死梗係啦，就真係就佢好似鬧咗上嚟啦。係啊，其實好多嘢嘅嗱，譬如男仔嗰個魚尾紋咧，佢哋叫桃花紋啊嘛，又覺得好有型、好有味道。男人啦要，係啦，要男人，所以男人真係好襟。唔係喎，同埋佢而家喺韓國日本嗰啲咧，佢哋直頭攞個即係黐眼雙眼皮個膠紙黐下邊㗎，係啊，拉翻條眼做黐翻個臥蠶，整翻個拱即係卜出嚟咁樣咯。咁我哋眼呢啲好擺明係眼袋啦。我哋唔係你佢都有啲嘢，你有啲嘅，唔係個有個邊度係眼袋？你眼袋咧係咁樣彎啲低啲嘅，臥蠶咧係咁樣一細粒，好細粒，唔係眼袋係浮出嚟嘅，其實。眼袋係浮出嚟，同埋眼袋係脂肪嚟嘅，其實係啊，咁你抽脂係可以搞掂。脂肪同肌肉之分別啦，不過佢冇，不過佢肥嘟嘟滿。我成日以為啲人咧係水腫啊，即係朝頭早水腫，佢眼袋先褪出嚟。唔係 Jessica 咪有個下眼蠶咯，下邊咪一條咯。係啊，你有㗎，你笑嗰時啊，係咩？你而家都見到有一條仔。邊個家姐有啫？係啊，家姐有，係啊，嗰隻係啊，唔係眼袋啊，唔係你嗰種眼袋。唔係臥蠶啊嘛。係啊。我譬如黑眼圈咁樣咧，有啲人要遮到好好白咁就好唔自然。我之前化個 artist 啦，我唔好講佢咩名啦，係啦，咁佢又特登你唔好遮我黑眼圈。我係女仔嚟嘅，我覺得咁樣係自然啊，係啊。哇，咁好啊！係啊，不過佢已經適應啦。哦，係啦，嚇死我！唔好諗其他嘢，係啊，最驚佢就係冇粉，佢而家已經冇得撈啦。最驚呢個紅到爆炸，話俾你聽邊個？佢已經冇路，紅到爆炸，有人話俾你聽。可以肯咁真咁呢個 artist 好。而家都係咁本身都好靚女啦，當然。而家都係興即係自然嘅化妝㗎啦，所有一級嘅即係牌子。其實嗰個自然。就其實都好多嘢落咗去嘅，係啦，即係但係望落要好自然呢樣嘢都要好多。淨係嗰個高光啊！我一次幫嗰個一個化妝品牌子佢做嗰個，佢話因為好多時候嗰個高光咧都用嗰啲咩閃粉，即係閃嘅有珍珠嘅，睇落去就會靚，即係睇落去佢係高光，但係佢會靚嘅。佢哋我依呢隻咧就用咗啲咩光學嘅咩反射啊，有油光嘅，我查完真係油光喎，即係講油係柔和光，好似你用美圖秀秀整隻 soft lens 上去咁，哦真係得。即係嗰啲化妝，唔係依家嗰啲化妝品咧，已經可以直頭睇落去係以為你嘅皮膚靚。係啊，我已經試過好多次睇過，我控到好密，哇！真係咁薄嘅真係。但係咧，即係都要技巧嘅。陶瓷機嗰啲咧都唔係人人適合㗎。如果你真係可能毛孔好粗嗰啲咧，你仲擺啲咁靚嘅嘢落去咧，仲會反而嗰個毛孔係哇離遠都睇到㗎。哦，強調咗。強調咗嗰啲咯。係啊，即係咁啊！有啲人就係我譬如微博我有寫呢啲嘢。係啊係啊。咁你話咁我係都要呢啲
陶瓷機噶啦。咁我話你本身大笨象腳，咁輕迷你裙你就唔好搞啦。係輕咁，但係你真係適合唔到啊嘛，咁樣咯。咁即係話你有休翻自己嘅嘢。咁你本書裏邊就係要即係將呢啲咁嘅秘笈放翻晒落去。我而家暫時就係寫10至12個嘅，咁跟住可能唔止喎，香港岩蠶係啊，咁跟住點知12種啊？係啊，點知12種啊？真係係啊，百獸之王咁樣，係啊，物語係咯，你淨係寫馬騮一集禿鷹咁點啊？唔係，淨係馬騮呢個問題已經有好多款啊！非洲馬騮、邊度馬騮、長尾猿係啊，係啊，係啊，咁所以就出一本唔夠嘅，咁我希望繼續可能同阿新年合作啊，再繼續出多啲啊。咁不過喺電視裏邊你都會見到你即係啊，係啊，即係係啊，唔同做嘅，幫人哋化啦。講住咁多先啦，再 part 翻嚟仲繼續講嘅嚇。公子好友。好啦，去到最後啦，咁啊 ，Jessica 就算係即係香港第一個俾大部分香港嘅少女將自己最真實嘅一面去面對，然之後改良翻，給人歡喜啦，給人快樂，給人信心啦，就係呢啲。咁不過其實又係嘅，對於你嚟講咧，即係好多而家即係醫學美容啊咁樣啊。其實醫學美容同嗰個化妝嗰樣嘢啊，即係醫學美容我好推薦㗎。你都推薦嘅，你都即係咁，但係你真係揾信得過有信譽嘅地方。嗰個美感，但係個問題都係嗰樣嘢就係未攞到嗰個美感。即係我成日都有時我都會寫啲文章，我話個問題係在於嗰啲係醫生，嗰班醫生啊唔識咩叫美嘅，咁所以你就要揾一個識得美嘅醫生啦。我即係你見到啲哇，咪搞到你個鼻咁樣啊？真係識嘅，唔係我都有整啊嘛。第一出。我話即係因為嗰班醫生讀咗10幾年書，行翻出嚟佢鬼知咩叫靚同咩唔靚咩？係咪？咁佢整到你唔靚，你冇得拗水啊！佢係醫生喎，點樣可以係咪即係點樣揾到個識？我真係識一個。你識一個？係啊，識一個醫生係 Playboy 咁樣嘅，咁啊本身都好靚仔嘅。你話又信得過喎？係佢真係信得過。即係所以你揾一個咁即係話，下次介紹你識。越好。係啊，真係㗎，即係等於你揾裝修師傅啫嘛。即係依家我要享受嘅裝修師傅，佢幫你裝修嘅話，佢一定咁先靚啊嘛。唔一定要學咁得啦。咁以後咧，所有醫學美容嘅公司咧，一定要第一個入職，你除咗醫生之外，溝唔溝女？溝幾多？係啊，中意邊個都係。即係如果你係中意嗰啲 type，唔係我醫學美容整得靚嗰啲咧，唔得。不過唔係喎，嗰陣時候咪話我，即係其實嗰陣時候雜誌又話我揾個醫生整容啊嘛。咁其實嗰個係我中學同學嚟嘅。咁我而家我佢中學已經整容㗎啦。中學同學都可以幫你整容嘅啫。唔係，我以為係要招牌，我以為係要咁樣。從來冇人夠膽喺我面前講呢一句。我避得咁好，你無端講咁嘅嘢，對唔住。我以為係咁樣跟住學。蘋果同一週都冇咁寫過。你咁而家講，咪講埋先。係。但係佢真係好叻嘅喎，佢真係好叻。佢因為佢真係做得好，佢好出名到佢而家即係幾間嗰啲醫學美容嗰啲公司都揾佢，然之後去做。佢話佢即係同我講，佢話我真係好出名係做鼻。咁我但係我點解佢出名咁做鼻咧？係因為佢有6、7個女朋友。好似同一時間嘅，同一時間，佢真係好多女朋友喎。咁好似我諗下，頭先你話要 playboy，係佢就係嗰啲 playboy，因為佢對女性嘅要求好高。佢一望到個人個樣，佢知道大家咩叫靚，咩叫唔靚。一睇知道邊啲位唔順眼，要整走佢。我朋友咧，佢仲係咧即係讀緊大學嘅時候，唔係好交功課、抄功課嗰啲咁嘅人嚟嘅。係啊，即係唔係太正氣嗰啲咧。你叫佢割盲腸唔得，割盲腸會幫你割錯嘅。真係，你整樣佢幫你推嗰幾下嘢。係啊，你又知嘅？咁梗係啦，推過嘢你都知嘅，係啦，推過嘅嘢咩啊？即係鼻啊，隆唔係真係擺一個硬體入去嗰啲隆鼻咧，打針打啲液，係啦，真係知嘅喎你。咁跟住佢要推翻，好似泥膠咁樣，咁要推翻嗰個靚嗰個形狀出嚟㗎嘛。一定要知道咩叫靚，或者佢中意邊類型，佢先知道我點樣推去推。係啊，佢係一個雕刻師。係啦，即係佢真係閱女無數嘅都要。哇，係咪咁講㗎？死啦！我得唔得㗎？唔得嘅，係咯。嗰啲你已經講咗啦，對住我。對唔住，唔好意思。咁我啲客人全部都係女仔啊嘛，係啊，咁樣咯。
呢個都重要嘅。咁你都係啦，即係雖然你唔係你就唔會用即係醫學美容咧，你用化妝嘅方法幫佢推啦。咁係咪？咁你其實係咪應該？其實譬如我你係咪而家我都有教啲學生咁樣咧，譬如真係揾唔到 model 化妝，平時畫下畫都有幫助。咁如果你真係想自己化妝叻啲，都係自己攞張紙畫下畫咁樣都畫到。即係你個學生，你教你個學生又好啦。譬如你如果自己都想化妝啲嘅，即係問你啊，我想學化妝，自己翻學翻到，唔係自己翻工嘅時候靚少少，咁樣咩辦法？咁要練習，自己塊面可以練習啦。平時冇嘢做會畫下畫啊，都可以練習到。不過如果揾你有時即係好似我個化妝師都一樣，即係如果揾你咁，你話俾 tailor make 話俾嗱，你咁樣化就 OK 㗎啦。咁嗰樣嘢已經好珍貴㗎啦。其實都係 average 嘅啫，即係都係嗰啲女仔，因為男仔咧就真係可能要 tailor made 啲嘅，因為你少嘢，你可能一樣嘢只可以擺一樣嘢落去嚟令自己靚仔嘅啫。但係女仔可以好多樣嘢嘅，咁所以你係咩？講一樣嘢男仔收好條眉已經好，收好條眉係啊，已經精神好多啦，係啊，即係你好散咁樣咧，你就會冇精神咯，冇力啊，係啊，真係㗎，係啊，一畫氣冇力啊，一畫實咗，哇，嗰隻力就多少，我有個化妝師，一嚟到咧，一望我條眉唔順眼咧，因為我成日喺中間呢度有啲雜毛㗎嘛，好猛㗎，佢就會咧，係啊，影下相咧，攞個眉鉗嚟幫你喺度掹，哎呀好痛，喂好痛啊，喂你個中東人咧，係啊，好猛整啊，小氣到死啊！中東人係，嘿你一字眉啊，小氣啊，真係中東同印度人全部一字眉啊！呢個中東人咧好憎你。同埋你哋三個都 OK 嘅，即係個嘴唔係好乾，你啲有啲乾到甩晒皮啊，好似腳踭咁樣咧。黎耀祥隻腳咁樣，你個嘴乾到黎耀祥嘅腳板底咁樣，大佬。唔係我都乾，我係男人係乾，我都乾，我普遍都乾。你都 OK，即係有啲係離遠都望到佢甩晒皮、爆晒光咁樣㗎。即係有啲我成日都見到7、8月咧都爆拆嘅都。係啊，流血㗎，咁就嗰啲就8月都流血。喂，咁佢11月點過啊？佢咪個嘴咪熱血喪男咁樣？要跟女人去買衛生巾。黏住個嘴，大佬，喂，黏住個嘴，7、8月都流血啊！呢啲乾燥，呢隻好啊，啱我嘴用啫，保濕啊，止血先漏啊，止血先啊！你以為佢揸住支煙，原來佢含住支棉條啊！喂，好陰公呢啲男人，好陰公嘅男人，可唔可以唔好咁繪形繪色啊？煙嚟㗎，支煙向下啫，啲煙飄落去啊！飆啫，上飆啫。不過男仔係嘅真係，男仔。唔係男仔唔識㗎嘛。其實咧，不如咁講啦，男仔其實企理啲就已經 OK，乾乾淨，好多真係好撈㗎。唔係啊 ，Brad Pitt 嗰啲其實你為之嗰啲唔沖涼污糟得多。咁係咧，即係如果你係 Brad Pitt 嗰啲咪得咯，係啊，咁樣咯。咁男人都要嘅，而家男人好多啦，而家即係護膚嗰啲，我話我好多護膚品㗎，我都好多。你 sponsor 啊嘛都。係啊，我 sponsor 係護膚。唔係有一樣嘢，男人我覺得最基本係咩咧？即係唔好俾自己曬咁多太陽。即係因為女仔喺呢個教育佢哋好好嘅，男人喺呢個教育就少啲，即係成日俾自己暴曬。最毒係太陽，冇嘢毒得過太陽。但係嗰樣嘢唔係講緊你靚唔靚，近幾年啲太陽係會老化，係老化。係啊，嗰個老化個程度係你睇有 documentary 係講一個揸貨車嗰啲啊，佢揸貨車一邊曬太陽，因為佢哋外國美國係左邊啊嘛，咁個太陽咪永遠喺左邊曬入嚟咯，佢咪右邊咪冇咯，所以佢左一邊年青一邊老咯，係啊，真係會㗎，10年真係10年，就因為佢一邊曬同一邊唔曬。所以男人各位男士好似跟住各位女士咁樣，見到女人搽嗰啲防曬，而家嗰啲防曬唔立噶啦，同埋即係啲防曬粉啊嗰啲咁樣咧，同埋你唔使搽啲好高度數，越高度數你太過 block 啲毛孔都唔好嘅。咁啲粉你多啲補就得噶啦。搽密啲，同埋剪鼻毛，男仔。好重要啊！係呢個重要啊，因為我有個習慣硬生生掹斷佢啊嘛。咁都得，又流血啦嘛。幾爽啊！好靚啊！好爽㗎！好爽啊！眼淚水飆出嚟，又未流出嚟。哇！嗰下我就覺得咩啊？同埋我哋知點解我哋中意中意掹啊？因為有啲咧坊間有啲剪鼻毛器啊，一個圓你塞入去啊，翹住，係啊，隔完之後冇嘢當佢冇翹住。
跟住你完咗之後，你捽下鼻哥啊，一捻個鼻，好似平時傷風一捻，哇吉肉㗎，即係裏邊變咗毛巾啊！唔係啊，梗係鼻毛巾，即係鬚巾嘅意思。你無端端喺裏邊踩咩青啫？係啊，係啦，但係嗰人咁用㗎，你黐線啊！嗰個係出咗嚟你先掂佢㗎，你懟佢入去。係嘅咩？梗係啦，你懟佢入去。我見佢咁，我都係咁錯嘅。係啊，你真係咁錯。你幫鼻毛鏟青。我哋嚟緊用呢啲嘢係同撩鼻糞一樣㗎啦。你手指尾係懟晒入去㗎。咁算啦，都用翻手指搣啦 ，man 啲。好啦，多謝阿 Jessica 今日。多謝。咁你而家喺電視裏邊又幫下啲宅男啊，咩剩女啊，或者睇下 YouTube 啊嗰啲，我都有擺啲教學喺度嘅。係啊 Jessica 亮係咪啊？係啦 Jessica 亮就揾到㗎啦。書方面係幾時出你哋？新年幾時啊？我好忙，因為新年幾時搞掂啦，真係。我仲揾咗一紮咧男士，即係城中，總之唔同行業嘅有代表性嘅男士幫我寫一啲嘢嘅。咁啊，新年都係其中一位啦，就係講下即係佢哋對女仔化妝啊，又或者有冇見過啲女仔化妝嘅尷尬事啊嗰啲。咁跟住我教佢解決個問題。但係都幾多嘢影嘅，咁所以其實依家講緊都起碼下年3-4月㗎啦，因為依家12個 topic，你知唔知要影幾多嘢啊？出咗啊！下個月出，你咁早上嚟做乜鬼啊？你唔怕，你知唔知？係啊。哇！佢會叫你個禮拜上嚟㗎。喂，你好險㗎喎！你知㗎啦，呢啲咁嘅 idea 咁好，你而家講咗，你仲要第下年先出，無端端。唔會啊，夠啊，新年做得好嘅，後期嗰啲收錢㗎啦嘛，要交㗎，係啊。唔係我驚你俾人聽到你啲咁好嘅 idea。冇，我會揾個化妝師傾傾。好，真係我。